與中國語文教育研討會。咁其實咧，我係今日嘅活動司儀。大家好，我係歐奕豪。今日咧呢個研討會咧，其實係一個命名為一代藝人任劍輝女士逝世20週年紀念專刊嘅其中一項配套活動嘅。咁今日好高興咧，高朋滿座，嚟自唔同界別、唔同層面嘅朋友咧都出席我哋今日活動，好似有專家啦、學者啦，咁仲有好多報界嘅朋友啦。中學嘅老師更加開心嘅咧，係中學嘅老師啊、校長以及同學們咧都濟濟一堂參加呢個活動，咁證明咧粵劇呢一項嘅種子咧不斷喺唔同嘅層面嗰度咧去進行散播，不斷咁樣成長嘅。咁其實講翻我哋今日嘅活動咧，喺研討會當中咧，相當之高興咧係請到有3位嘅朋友咧進行今日嘅活動，擔任我哋嘅主講嘉賓㗎。咁包括咧係梁沛錦博士、胡國賢先生以及係潘步超博士㗎。多謝你哋嘅出席，為我哋咧分享唔同嘅主題㗎。咁事不宜遲啦，我哋先請3位嘅嘉賓呢，以及係今日研討會嘅主持戴淑欣博士呢，先就座同各位見下面先。有請咁多位。首先係致歡迎詞，有請紀念專刊編輯兼中學生寫作比賽組織委員會主席、現任元朗裘錦秋中學校長潘步超博士為我哋致歡迎詞，有請潘博士。各位嘉賓、各位專家、各位學者、各位老師、各位同學、各位朋友。早晨，大家好。咁咧，首先咧喺度，我先代表我哋今日研討會嘅主辦組織咧，2個主辦組織同埋2個協辦嘅機構咧，就代表佢哋咧係對今日出席嘅朋友同埋專家學者咧，致咧係最高嘅歡迎同埋咧係多謝大家嚇，多謝你哋今日咧喺上面咧係嚟到我哋當中咧係同我哋分享，同埋咧喺一陣間研討會嘅環節咧亦都請你哋咧多多發表意見咧係指教賜證。咁啊，今日我哋嘅研討會咧，其實大家喺場刊上都睇到㗎啦。咁我哋最主要組成嘅部分咧，就會係一個研討會。咁我哋頭先司儀奕豪咧都講咗啦。咁我哋今日好開心啦嚇。咁啊請咗，其實主要係請咗2位專家啫嚇。咁我就搭單嘅啫嚇。咁啊，梁博士同埋胡校長，咁2位都係喺我哋喺粵劇界前，同埋咧係文學界咧嘅前輩同埋專家學者咧，咁啊同我哋分享粵劇同埋文學各方面嘅一啲咁嘅課題，咁喺度咧，亦都咧係我代表咧係主辦組織咧係多謝2位咧係專家學者嚟臨咧係支持我哋、鼓勵我哋咁啊多謝我哋俾啲掌聲我哋嘅2位學者多謝大家嚇。咁啊頭先我講話2部分，其實除咗呢個研討會嘅部分咧，咁亦都咧係因為我哋今日亦都會同場咧，會有一個咧係中學生寫作大賽，中學生眼中嘅任劍輝，我哋咧係喺我哋嘅專刊計劃裏邊咧係辦咗個寫作大賽，咁亦都好開心咧喺我哋粵劇關於粵劇嘅活動裏邊咧，我哋見到咧我哋有我哋嘅中學生年青嘅朋友、年青嘅一代咧都有出席，一陣間我哋都會進行呢個頒獎禮，咁將來大家都有機會咧喺我哋專刊計劃都睇到咧係佢哋嘅文章，咁佢哋對睇得到我哋新一代咧，仍然對粵劇咧係好關心，同埋咧呢個係我哋薪火相傳粵劇呢種咁珍貴嘅藝術咧，我哋可以傳承落去嘅一個我哋好好嘅期望。頭先我多次講到咧協辦機構同埋主辦組織啦，咁啊其實今日咧我哋參與主事嘅呢個活動嘅機構咧，其實有幾個嘅。咁啊，有2個協辦機構，分別就係教育局啦。教育局當然咧，主要就係由程小姐領導課程發展議會嘅中文組、中國文學組嗰邊嘅同事啦。咁啊，從來咧佢哋都係好關心啦、好支持、都好積極咧，係喺香港嘅文學同埋語文課程入邊咧係做咗好多功夫啊。咁今次咧一聽到我哋有研討會推動粵劇咧，佢哋亦都一口就答應。咁呢度都代表咧係我哋咧係多謝程小姐代表教育局嘅同事。咁另外咧，亦都當然啦，一路都有喺香港長久以來都推作為一個好重要嘅組織，就係圖書館啦嚇。咁啊葉小姐佢哋咧係一路都係好幫手
咁啊，俾一個咁好嘅場地、咁好嘅設備，我哋今日嘅研討會咧，亦都係可以咧係順利舉辦得到。咁主辦機構方面咧，當然亦都有咧，大家睇到啊，今日李孝聰博士喺度啦，咁當然有我哋香港教育學院中文學系咧一個專家學者嘅支援，亦都好多謝佢哋啊。咁另外咧，我就都特別想提一提咧，可能咧大家都睇到咧入嚟嘅時候，場刊度咧，大家都見到一份咧係比較精美嘅都花咗好多心思啊，花咗我哋好多同事嘅心思都係設計嘅一份係精美嘅場刊。除咗今日嘅場序之外，我哋有一份咧係小嘅刊物。咁呢個咧其實就係我哋今日除咗教育學院之外咧，我哋另外一個主辦嘅組織，亦都係頭先司儀咧阿奕豪咧曾經介紹過，就係話咧我哋有一個咧係出版計劃，咁啊係一代藝人任劍輝女士逝世20週年嘅紀念專刊嘅出版計劃。咁啊喺呢一個刊物入邊咧，其實大家都睇到咧我哋嘅一啲咧係工作人員啦，咁啊譬如在座嘅梁博士啦，咁都係我哋嘅顧問成員嚟嘅。咁另外今日亦都好開心咧，阿鄧偉雄先生咧，我哋嘅另一位顧問咧，亦都喺度。咁啊有好多專家學者咧係做我哋嘅顧問。咁啊呢個計劃咧，其實大家可以咧，我都希望喺今日除咗大家出席留神聽我哋嘅嘉賓講者嘅研討會嘅內容之外咧，亦都希望大家用心睇下我哋呢份計劃，因為裏邊咧你哋都會睇到啦，我哋今日嘅活動其實係呢一個出版計劃嘅配套活動嚟嘅。無論係嗰個寫作比賽同埋今日嘅研討會，咁之前之後其實我哋都舉辦咗好多嘅活動。咁我哋希望啦喺我哋呢個計劃裏邊咧，其實係聚集咗一批咧係大家志同道合當然有一批咧係好有經驗、好有學問嘅前輩喺前面咧領導住我哋做我哋嘅顧問、做我哋嘅主編。咁希望我哋可以咧喺明年咧係出版到呢本專刊計劃，為我哋粵劇界一個咧係非常之難得嘅奇才啦任劍輝女士咧係做一個紀念嘅特刊。咁好細緻，而家到而家係已經做咗一啲嘢啦。咁係因為喺個刊物度有，咁所以咧我就唔特別再講。咁但係咧我亦都希望咧今日出席嘅朋友咧喺將來嘅日子可以咧係俾多啲意見我哋，支持我哋，鼓勵我哋。一陣間有機會喺答問環節嘅時候亦都咧可以咧係請你哋咧係唔好吝嗇咧係可以咧俾你哋嘅指導意見。咁翻轉頭咧咁作為今日呢個研討會同埋咧寫作比賽嗰個其中一位咧係幫手搞去製作嘅同事咧，咁我哋其實咧如果總結咧，我哋其實個目的都係好簡單嘅啫。咁一方面我哋當然係我諗相信今日每一位出席嘅朋友咧，其實都有一個共同嘅抱負，就係大家希望可以推動粵劇，令我哋咧喺香港喺我哋呢個中國咁珍貴喺香港一個咧係咁值得我哋去保存同發揚嘅一個藝術嘅種類咧，可以咧係繼續推動落去。呢個係我諗我哋相信我哋每一位嘅共同嘅心願啦。與此同時咧，正如我頭先講咧，我哋亦都希望咧通過我哋唔同嘅組合、唔同嘅活動咧，令我哋嘅下一代能夠咧係繼續接落去，認識我哋我哋嘅祖國，我哋傳統文化裏邊一個咁珍貴嘅遺產咧，繼續將佢發揚落去。咁呢個我相信咧，亦都係在座每位今日出席嘅朋友，甚至冇出席嘅朋友，一路支持住、鼓勵住我哋嘅朋友咧，共同嘅心願。咁我相信呢個係大家都唔會咧係有咩咧係質疑或者懷疑嘅地方啦。咁所以咧，因此咧，我哋就搞咗一連串嘅活動，配套喺呢個專刊計劃嘅出版過程裏邊咧，我哋會繼續咧係努力咁，希望咧係各位朋友咧係繼續俾意見。最後咧，我再一次代表咧我哋兩個主辦機構同埋兩個協辦嘅機構咧，係多謝今日出席嘅專家學者、嘉賓、老師、朋友咁希望你哋一陣間喺發言嘅時候咧，多啲俾意見，我哋一齊咧係為粵劇咧係做一啲嘢，作一啲貢獻，同埋咧我哋一齊咧過一個咧今朝咧係非常之美好嘅早上。多謝大家。多謝潘博士為我哋致歡迎辭。接住落嚟嘅時間呢，將會係致送紀念品嘅儀式。有請紀念專刊顧問、香港大學饒宗頤學術館藝術統籌主任鄧偉雄先生為我哋致送紀念品俾今日嘅3位講者。有請鄧先生。多謝晒鄧先生今日嘅光臨啊！首先接受嘅係前中文大學中文系教授、粵劇研究專家梁沛錦博士，有請梁博士接受。影翻張合照先啊！咁難得一個機會，多謝晒梁博士嚇。咁難得一個機會，多謝晒梁博士嚇。好，多謝晒。
接住落嚟咧，有請著名詩人、粵曲研究專家、筆名基雲嘅胡國賢先生接受紀念品，有請。咁一陣間咧，胡先生都會分享佢嘅主題啊，同我哋講嘅講題，我哋第一陣咧可以細心聆聽一下。好啦，最後咧當然係有請潘步超博士接受紀念品，有請。勞苦功高啦，潘博士嚇，為呢個嘅計劃啦出過唔少力㗎。好多謝晒，亦都多謝鄧先生為我哋致送紀念品俾3位嘅講者。咁事不宜遲啦，喺今日嘅研討會當中咧，3位嘅嘉賓咧都會就住粵劇啦以及中國語文教育咧分享唔同嘅主題。